仔仔嚟到英小之後咧，除咗每日返學都好開心之外咧，我覺得咧佢對學習嘅興趣咧就提升咗好多。例如咧，佢會同我分享啦，每日喺學校學咗啲咩啦，同埋佢最中意嘅數學堂啦、創科堂啦。上堂嘅時候咧，可以有 iPad 啲小遊戲去玩啦。咁呢個學習模式咧都可以令佢上堂更加容易記啦，同埋都係好開心嘅。咁我覺得喺英小嘅學習模式咧都好適合我嘅小朋友。學校提供咗叫佢哋做一個禮貌大使啦，亦都佢好有責任感啦。咁呢啲係佢呢段時間嘅改變。咁喺100日之內咧，其實佢都已經係成為咗一個好真正嘅小學生，完全都冇晒幼稚園嗰種感覺。多謝所有老師啦、校長嘅栽培啦，咁令到佢培育咗一個閱讀嘅好習慣啦。咁佢而家係每一日都會可能借1至2本書翻嚟一齊同細佬閱。翻咗學一個學期咧，佢嘅成長咧係好快嘅，可以喺佢寫手冊嗰度已經睇到啦。以前佢就寫得好簡單嘅，咁而家直頭係寫得好好。咁啊，佢喺學校咧就識到好多好嘅新朋友。咁有時啲新朋友生日會啊都會嗌埋佢，咁佢都好開心嘅。除咗因為學校嘅活動好精彩啦，佢都識到好多新朋友、老師同埋學到新嘢，所以咧喺呢間學校入邊咧，佢都可以一步一步成為發光發亮嘅小朋友。入咗呢間學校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喺呢方面咧係即係第一啦，自信咗好多；第二啦，寫字方面都靚咗好多。咁就好多謝呢間學校嘅校長啦，同埋老師們嘅。英小校長同埋嗰啲老師好俾心機咁樣教啲小朋友啦，用咗好多教育工具啊、模式啊，咁令到佢哋愛上學習。咁我個仔其實由第一日開始已經好中意間學校，咁所以而家到一刻都好中意去上唔同嘅堂啦，好期待住每日嘅上堂嘅。咁咧，佢每一日咧放學都會自己好肯去執書包，同埋好肯去夾好啲功課放入去個書包裡面。咁另外咧，佢食完飯咧，佢都會自己收拾好啲碗筷咧，放翻入廚房。咁我好欣賞嘅。同時間我又覺得佢喺呢間學校裏面咧係開心咗、自信咗，因為佢得知佢係識咗好多新嘅朋友啦。咁老師都同佢哋咧相處得好好，咁我都好感恩嘅。上咗小學之後，我覺得佢積極咗，佢有比以前更加有自信，同埋咧佢同同學相處得好開心啦。我覺得佢好享受佢嘅校園生活，咁我都希望佢繼續以樂觀同埋積極嘅心情咧，係繼續佢嘅愉快嘅小學生活。我覺得英小最大嘅特點咧，就係真係令每一個小朋友都可以發光發亮。好似今日嘅嗰個百日宴咁樣啦，佢就揀咗有海行上台做 MC 嘅，我都覺得好驚喜，同埋我覺得我自己嘅小朋友可以喺舞台上邊講到嘢咧，係真係好自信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多謝大家。